Hello，大家好，我係華強北阿俊。今集視頻咧，同大家介紹嘅係最新款嘅 Docky 12寸嘅平板，同埋有非常之得意嘅呢啲 AI 公仔嚟㗎。咁今集嘅視頻除咗我之外咧，仲有我身邊呢位好靚嘅新同事喎，同大家打下招呼先。大家好，我係妍妍。今日係第一次同阿俊一齊拍視頻，真係有啲緊張啊。係唔緊要啦，咁接落嚟我哋介紹一下產品俾大家知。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係呢一隻喺外國賣得非常之好嘅一個牌子 Docky T36呢個型號。呢個型號咧喺國外咧都賣得非常之好嚟㗎。咁呢個 Docky 呢個牌子咧，佢都係做咗20幾年嘅平板，佢喺外國啦、喺香港啊，其實都係非常之出名嚟嘅。佢喺香港嘅話，嗰啲平板電腦啊、身份手機啊，都有好多嘅香港朋友咁買過嘅，都對佢嘅評價咧以來都係非常之好嚟嘅。呢個咧佢都係一個大牌子嚟嘅。咁我哋睇翻呢隻 T36呢個型號啦，呢一隻嘅話佢係金屬貝殼嚟嘅，呢個手感咧非常之好，而且咧佢嘅大家可以睇到啊，佢係非常之薄嚟嘅。咁呢一隻咧，佢係一隻可以插到 SIM 卡嘅一個電腦嚟嘅。咁嘅話，佢係可以同時插到2張 SIM 卡。呢2張 SIM 卡咧都係全球通嚟嘅。無論你係插內地嘅 SIM 卡又好啦，插香港嘅都 OK，或者係你攞去外國插美國啊、插英國啊嗰啲 SIM 卡入去，都一樣可以上到網嚟嘅。咁如果你想買一隻可以帶出街用嘅平板嘅話，咁呢一隻可以插 SIM 卡嘅，都可以非常好嘅幫到你，因為無論你去到邊個國家，插上當地嘅 SIM 卡就可以上到網啦。咁你平時出街嘅話，都可以擺一張你自己平時限制咗嘅嗰啲 SIM 卡插喺呢入邊都 OK 㗎。咁我哋睇翻呢個平板電腦嘅螢幕啦，呢個螢幕咧佢係一個12寸嘅屏幕，雖然佢係12寸咧，但係其實佢係非常之輕身嘅，咁樣一隻手揸咧都感覺唔到太重嘅。咁我哋睇翻佢嘅螢幕質素啦，佢嘅螢幕質素方面咧，佢係有 2K 嘅清晰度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啦，啲色彩啊、啲流暢度啊都非常之高嚟嘅。咁呢一隻咧，佢同時佢嘅內存咧係非常之大嘅嚟嘅。呢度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嘅儲存空間咧係有256G嚟嘅。呢個儲存空間咧係喺華強北目前推出嘅平板入邊嚟講咧係非常之大嚟嘅。咁我哋睇翻佢嘅具體配置啦。咁佢嘅 RAM 數咧係8G RAM，可以擴充多24G嘅 RAM 數嚟嘅。咁佢加埋嘅話就係一部32G加256G嘅一個大平板嚟嘅。咁呢個內存咧喺華強北目前推出嘅平板嚟講咧，呢個內存係數一數二嘅。成個畫面嘅清晰度啦、流暢度啦，都係非常之靚嚟㗎。咁除咗我哋而家介紹嘅呢個硬件配置咧，我哋都會裝埋好多好靚嘅 Apps 俾大家嘅，包括埋睇戲啦、睇劇集啦、睇新聞直播啦。咁我哋目前嚟講咧，我哋仲送多一個獨家嘅會員 Apps。呢個會員 Apps 咧係將我頭先講啦呢啲電影啊、電視劇啊、N 加啦、D 加啦，同埋直播嘅新聞台啦、直播嘅體育台啦，全部融合喺一個 Apps 入邊。咁無論你係自己用啦，或者買俾屋企嘅長者用啊，咁全部嘢都係一個 Apps 入邊操作起身咧係非常之簡單嚟嘅。仲有佢嘅直播台係非常之穩定，而且係好多㗎，基本上好多個地方嘅台都可以睇到啦。咁包括咗內地啦、香港啦、日本啦、韓國啦呢啲國家好多台都係可以睇到嘅嚟嘅。咁呢一隻咧，佢嘅安卓版本咧係安卓15嘅版本嚟㗎，呢個版本都係非常之新嚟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係一個 Google 系統嚟嘅，即係佢入邊原生生態咧就係有個 Google Play 喺入邊，仲有預裝埋呢啲 YouTube 啊呢啲，你買翻屋企直接就可以睇到片嚟㗎。咁佢嘅功能咧其實都好多㗎，咁呢啲無線投射啊，即係我哋如果想將呢個屏幕投射到我哋屋企部大電視機上面，咁就可以直接用到呢上邊呢個無線投射呢個功能，就可以投射上你屋企部大電視機啦。咁除咗無線投射之外咧，仲可以分屏，即係將呢個12寸嘅大螢幕分割成2個細螢幕。咁我哋可以一邊開 YouTube 睇片啦，一邊開個 WhatsApp 覆人哋嘅信息都 OK 嘅，因為呢部機可以插到 SIM 卡啦，你一樣可以下載個 WhatsApp 喺入邊。
咁同時間可以做兩件事，咁都係非常之方便嚟。咁你譬如有時候需要同時做兩件嘢嘅時候，咁呢隻平板都一樣可以幫到你㗎。咁呢隻咁靚嘅平板咧，除咗我頭先講緊送嗰個獨家嘅會員 Apps 之外咧，我哋仲有送埋一個一秒天馬。一秒天馬係咩咧？一秒天馬嘅話，佢係包括咗6000幾個遊戲，我哋一次性全部 download 俾你。咁入邊咧係包括咗好多好多嘅懷舊遊戲嚟㗎。咁你買翻去咧都可以同屋企嘅小朋友啊兩個人一齊打遊戲，因為我哋仲有送多一袋遊戲手掣，可以兩個人一齊玩，玩得更加之開心啦，係咪？咁天馬遊戲咧，佢係全部下載好俾你嘅。咁你譬如話你攞出街冇信號嘅時候，都照樣可以攞出嚟玩嚟㗎。咁呢個天馬遊戲咧，我而家都係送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買呢部平板嘅時候，需要裝一秒天馬嘅時候，你要記得同我或者同我嘅同事講一下喎，講你需要裝呢個天馬遊戲。咁除咗呢個天馬遊戲咧，我哋仲有送埋保護套啦、鍵盤啦、mouse 啦，仲有支手寫筆。啲禮物係非常非常之多嚟㗎。咁包括咗一個會員 Apps， 一個一秒天馬，仲有咁多禮物可以送啊！咁送咗咁多嘅嘢，呢部平板要賣緊幾錢咧？呢部平板我哋而家係賣緊1380蚊，1380蚊就可以攞到咁多禮物。最緊要係有嗰個獨家嘅會員 Apps， 咁你攞翻去，無論係睇片啦、睇直播啦、睇波啦，都係睇得非常非常之爽嚟嘅。咁呢隻12寸嘅咁大嘅屏幕，你用嚟睇片咧，同樣都係非常之爽嚟㗎，因為螢幕越大越靚啊嘛。大家好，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呢款 AI 公仔。哇，好得意啊！呢隻公仔，呢個公仔仲可以掛喺包包嗰度，又可以同我哋傾偈啊、講故事啊，呢啲都 OK 㗎。呢款 AI 公仔嘅話，仲係支持同我哋講廣東話㗎。呢款 AI 公仔嘅話，我哋買翻去可以俾到屋企嘅小朋友啊，或者自己無聊嘅時候一齊傾偈都 OK 㗎。佢又可以好快咁回應我哋嘅情緒㗎。然後我哋睇佢嗰個台真，佢嗰個尾好軟熟㗎，嗰啲毛，可以睇下。我哋睇下呢款公仔，呢個佢眼睛係有表情㗎。譬如話佢唔開心嗰時候會喊㗎，開心嘅時候眼神都係會笑㗎。然後佢除咗呢兩種話，仲有其他心情都可以表達到出嚟㗎。呢款 AI 公仔嘅話，入面仲搭載一個 AI 大模型㗎。佢除咗可以回答我哋平時日常生活嗰啲問題嘅話，仲可以問下佢啲關於知識啊、地理啊，或者呢啲交通之類嘅問題都 OK 㗎。呢個送俾我哋嗰啲學生仔啊，都係好啱㗎，可以做一個助學伴侶啊。呢款畫係有3個顏色㗎，我哋嚟睇下，每個都係好好睇㗎。然後我哋依家係做緊嘅活動係賣呢個價錢268蚊。係啊，真係好抵玩㗎。依家同大家介紹第2款產品，就係呢啲吹風筒啦。呢款吹風筒嘅話係帶負離子嘅。負離子嘅話，我哋平時吹嗰啲頭髮嘅話，吹出嚟就比較柔順好多㗎，就比較潤啲㗎。然後嘅話，佢又係有3檔風速嘅，大細風都可以好方便咁樣調節到，仲有冷熱風都有㗎。呢款嘅話，除咗啱先我講呢啲，仲係帶3C 認證㗎，而且嗰個風力真係好強勁㗎。然後嘅話，我哋呢種嘅話，英規啊、美規啊，或者國內嗰啲插頭都係有埋晒㗎。呢款嘅話就係有呢4個顏色㗎，真係我哋嚟睇下。每款嘅顏色都好好睇㗎，呢個係經典嘅玫紅色，我哋嚟睇下呢個色真係配色搭配真係好經典好經典啊！仲有第2款嘅話就係粉紅色，真係好靚啊！呢個嘅話就係灰色，佢就比較適合男士咯，或者想低調啲嗰種都 OK 嘅。仲有呢個最後一個就係藍金色，真係睇起身好高級啊！咁我哋依家試下嗰個風速俾大家睇下，好啊風力俾大家睇下。 OK 啊，一齊嚟試下啦！
OK 啊，我依家嚟同大家試下佢嘅效果啦。對。啱先個效果大家都睇到啦，真係風好大好強勁啊！呢個風力咁強，咁我就幾分鐘就可以將我啲長頭髮吹乾啦。依家嘅話，呢款咁好嘅吹風筒，我哋賣緊係呢個價錢㗎， 99蚊。係真係好抵㗎！呢款風筒嘅話真係99蚊，價錢好抵啊！然後我哋呢個英規啊、美規啊各種樣嘅插頭都係同樣價錢，都係99蚊嘅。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產品就係呢啲啦。然後嘅話，中意嘅話，我就可以嚟鋪頭度購買啦，或者加下我哋微信買得，我哋都可以發貨㗎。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行到 E 出口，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同埋一個 E1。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所以我哋要喺 E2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順住扶手電梯直行。跟住轉左，繼續直行，就見到第二個扶手電梯，都係直行，可以見到 E2出口。喺呢度見到 E2出口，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中國移動，繼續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好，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唔係門口嘅，直行第9間鋪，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號鋪就到啦。